新衣啊！哇！一定要着啊！穿住啦，係咁。原來要着救生衣嘅喎，都唔知添。前路太難行啦，冇辦法啦，我同阿倫都要過渡啊，渡河啊，一葉輕舟去啊！我哋暗道，好爽！暗道離江啊！睇睇條漓江，啊，浸啊！咦，喂，爽啊！簡直係仙境啊！咁咧，啲阿包包話都要嚟啊，浸啊！我都要去浸，150蚊都要俾啊！都話要攬安全，攬救生衣，啊，好爽啊！喂，真係你啊！喂，爽晒！好啦，拍住咁多先啦，一葉輕舟去上集。